個釜山爬上去坐船，買晒鹽咯，哇，雪櫃！好好味嘅骨煲我翻嚟啦，6年啦，我終於翻嚟食啦！泡菜啦！終於食到我等咗6年，為咗食呢個骨煲，我一落機就嚟食呢個骨煲，精華都喺晒呢個湯。食呢個骨咧，就一定要滗一下呢個湯，淋落去。而家要搭 KTX 去釜山啦。咁今次我哋嘅目的地咧係會有2個地方，就係首爾同埋釜山。我明知道得10度以下，我哋都好堅持，淨係帶咗2個暖包就嚟咗韓國啦。我咧身上就係得呢件風褸、1件衛衣就冇啦。聽日都係維持咁樣嘅裝束喺釜山度行。咁我哋咧依家係坐緊係 KTX， 我哋去到釜山已經係11點幾。我哋已經成功到達咗釜山啦！釜山櫻花之旅正式開始，聽日再見。我哋依家要去食血腸豬肉湯飯，但係今日咧就會開始用釜山 Pass。第一個景點係會去新百貨公司，之後會去 Sparland。咁我哋第一日叫新世界百貨，唔係叫新世界。你啱先話新百貨公司。呢個就係佢嘅蜂蜜窩夫，好好味我覺得呢個喎。好靚啊！我哋嚟到 Cereal Lover Cup， 好似入咗夢幻世界。我哋應該去個商場冇乜嘢買，同埋淨係行幾個鐘，唔使帶個篋啦。睇下，好重啊！早知都係帶個篋啦，低估咗我哋嘅購物力啦。叫慢嘅，定係我哋要自己加速㗎？好似冇得加速，就可以減速嘅。唔係你順住佢嘅波度咁樣，你架車就會越嚟越快，然之後你就會剎車。你睇下，其實都快㗎。我應該都唔敢揸咁快，我第一次，應該第2次先咁。嚇，有2條路㗎？係有2條路。Round 2。
我 feel 到馬先生上嚟講，哇！原來可以漂移啊！都嚟出咁快。我哋等陣要去搭船睇日落，但係咧依家嘅日落喺我哋呢度，有冇煙花？我都好似要復甦啲，都唔知。我哋上咗船，但係我覺得好凍啊！我依家淨係第一個感受，就係好撚凍啊！救命！超大風咯，溫度又得個6-7度，又着得超少。我覺得夏天可能會好爽，但係冬天實在太凍啦。希望每刻我與你一起。唉，終於坐完嗰架船啦，凍死人啦真係！又話夜晚有煙花。睇人哋嘅船煙花就有，自己嘅船煙花一下都冇啊！我哋吹咗1個鐘嘅凍風啊，吹到人都僵啊，手指腳趾都凍到硬晒。哇！你咁樣摸住我都 feel 到你凍啊！真係非常之唔建議用呢個釜山 pass 去坐呢個船。如果要搭船嘅話，請你自費同人哋 share 一架遊艇，上面仲可以睇煙花。我哋嗰架船係非常之大，跟住可以上超級無敵多人。我見到好似可以上88個人咯，太誇張啦！我覺得好失望啊呢架船。太多樹，我哋就真係淨係啱咗個鬧鐘。我哋依家喺金川文化村，我哋依家要去影嗰張好多頁紙，然之後可以影10秒嘅動作。太陽一落咗山，依家就變咗超級無敵凍。我哋下一站呢，係要食年年期待咗好耐嘅帝王蟹。我哋要學識講一句 normal piece 咗。睇好喎，1公斤係1嘛。咁佢就會帶住我哋桶蟹，邀請我哋上去坐。我哋叫咗一隻帝王蟹同埋一隻細嘅章魚，咁一共係用咗115000 won 嘅，咁匯翻港幣就係600幾蚊。咁依家佢上咗呢個章魚，食肉嘅全部都。佢要吸住咩？就係好煙韌咯。係啊，好識嗰個口感，好煙韌，真係識個口感。佢會唔會有好多蟲喺佢啲腳嗰度吸住啊？畢竟佢未熟，啲蟲未死。我哋使唔使食稻蟲㗎？
呢個就係我哋價值11萬 won 嘅帝王蟹啦，哦，原來佢有嗰個切口㗎，係咁樣咯，蟹嚟㗎，好大陣蟹味啊，但係好味嘅喎，應該會好甜啊，好鮮甜。切一個跟住落個泵啊！快晒鹽落口咯！打開佢，係一個第三盤，好抵啊！哇！